就有啲經學專家㗎嘛，歷來可能聖經都係啦，有啲聖經專家。咁我唔係好清楚嗰啲聖經專家係邊啲啦。咁但係中國啲經學家咧就好犀利，佢哋研究得好深入㗎嚇，即係成本識背㗎嚇。咁我亦都係㗎，成本論語識背嘅。細個嗰陣時咧，即係好多年前嗰陣時咧，你講上一句咧，我可以即刻話俾你聽下一句係咩嘅嚇。咁就但係而家老咗啦，唔都有8、9成喎。你唔信可以考下我嗱，你啱一句論語咧，下一句係咩啊？咁我可以答，即係話俾你聽。好啦，咁有啲經學家好犀利喎，佢有個孟子嘅經學家，漢朝嘅時候有個叫趙岐咧，佢就曾經講過，佢話論語者就五經之管轄，六藝之侯襟嚇，即係話論語呢本書係犀利啦，佢係統領呢個五經㗎，五經之管轄嚇，即係 remote control 咁樣，即係一個控制，即係統領可以管晒四書啊！論語好犀利一本書，因為佢講人生至善至美嘅理論嚇，係孔子嘅言論嚇，所以四福音啦、新約嗰啲耶穌嘅説話，有啲真係好精彩啊！咁論語就係咁樣啦。咁原來論語第一篇咧，佢就話啦嚇，我哋人生即係要修身啦，先頭講過嚇，要學習啦，學習。咁然之後學，咁學到最後係點咧？咁原來如果我哋一篇一篇讀落去咧，發現到最後一篇咧，我哋陣間都會講啦。最後一篇論語叫做堯曰，就我哋做人咧，我哋希望學到堯舜啊嗰啲聖人嚇。咁呢度咧，我對於宗教唔係好熟啦，即係嗰啲馬可有冇個聖字咧，我唔知。咁但係堯舜嗰啲咧，中國咧通常都係叫做上古嘅聖人啊，即係話希望咧可以學到堯舜啊。咁呢個論語話背後好深嘅。咁然之後去到論語最後一篇叫堯曰咧，而最後咧亦都話啦，就係、是、第四行嗰句不知命，無以為君子也。如果去到最後我哋人係點咧？我哋原來係有一個天命㗎。原來天命咧，有啲時候要你個人去做啲咩嘢，要你做啲咩嘢嚇，各有各嘅天命嚇。以前我嘅老師啊，牟宗三老師都係咁講嚇。佢話各人有各人嘅生命，有啲係藝術型嘅生命，有啲生出嚟嚇，李後主咁嗰啲詞係好好嘅嚇。有啲係梵高咁啊，外國啊，佢畫畫係好好啊。咁但係一方面係賜俾佢藝術生命，一方面可能賜俾一個好艱苦嘅歷程喎。咁所以咧呢啲叫天命啦嚇。嗱咁即係儒家有啲咁嘅睇法嚇。咁而論入邊亦都有話50而知天命嚇，即係孔子都話啦，你要知道個天命令你做乜嘢，你嘅命運係做咩咧？你好難明嘅。你到50歲你開始咧明啦，即係你真係要好大年紀，好有智慧，人生閲歷之後，你慢慢咧開始明嚇，即係你人生究竟係為乜嚇？為咗功名富貴，因為為乜嘢咧嚇？你細路仔嘅時候啊，為咗件玩具係嘛？之後睇到啊，為咗有食物有薯片嚟咁啊嚟食啦咁啊。咁原來大咗之後咧，就發現啦啊，50歲開始知你啊天命啊。咁而君子啦，我哋學咗好多嘢之後咧，開始知啊，我哋敬畏天啊，即係所以我哋喺古今中外都係啦。你見啲科學家話嗰啲咩愛因斯坦冚唪唥都唔信話呢個世界無端端嚟㗎，梗係有啲原因，有個創造者先咁有條理喺度嚇。如果唔係唔會咁。所以《論語》咧咁講啊，畏天命，我哋要敬畏個天啊，敬畏個天俾我哋嘅嗰個命運。嗱咁亦都有講明啦嚇，死生有命，富貴在天啊，冇得講啊！有啲人一生出嚟真係含住金鎖匙嘅嚇，李嘉誠個仔咁啊，你點啊？你食雞咁啊？咁咧即係你生出嚟係富貴啲嚇，人哋嗰啲冇嘢食嘅。嗱孔子都話啦，道之將行也，如命也嚇，有啲時候。真係個命運咧，唔知點講嚇，係有個命運喺度嘅。嗱咁至於呢個命運咧，
我哋人每日個命，我哋唔係貓啊，命只係一條嘅啫啊。咁但係好奇怪喎，原來中國傳統上嗰啲治世仁人咧，人學咗之後做一個君子，做一個大丈夫，做一個人成人之後咧，就有呢樣嘢啦，命都唔要㗎嚇，可以為咗正義而去犧牲嘅嚇，古今中外都係嚇。中國最出名啦，嗰啲文天祥啦嚇，咁外國好多啦嚇，即係曼德拉咁啊，你拉佢坐監，佢自量堅持啊，得閒修女咁啊，佢幫啲病人嚇，佢會為咗正義去做，唔怕任何辛苦嘅嚇。咁所以咧，去到另外一本中國好重要嘅書咧，孟子就講到明啦嚇，魚與熊掌啊，有時候你揀嘅時候咧，就唔係揀好唔好食，係咪富貴？就睇下嗰個係唔係正義啊嗰件事啊。咁而正義同埋利益之間咧，咁你揀邊樣啊？咁都話啦，我最近教我書法嗰個老師都話，哇！有啲人真係離晒譜嘅，一問就話啊，你嗰幅字幾多錢？唔係睇你啲藝術㗎，即係問你幾多錢？咁即係嗰啲人唔係講藝術啊，咁所以話唔應該係咁嘅世界啊。唔應該話啊！你嗰幅字好賣得好貴咁就係好，唔應該係咁㗎。嗱咁所以孟子講得好明啊，苟為後義而先利啊，應該係後利而先義啊！我讀錯啦，冇食飯啊，先原來嘛。嗱咁咧就話，你首先咧就要講咗義。正義先啊，然之後先講利益，唔係唔講利益。嗱咁所以孟子咧就分啊，人同禽獸有分別，禽獸哋淨係為咗食嘅啫，啊人類唔係。喺西方嘅心理學亦都係嚇。咁因為我以前咧，都係我以前好陰功，我7幾年讀中學嘅，嗰個年代得2間大學嘅啫。咁咧入唔到大學咧，我入咗去樹仁咧，樹仁大嗰陣時樹仁咧冇學位㗎，即係私立大學冇學位嘅。咁我哋後來讀完之後，我哋要去英國再讀翻個學位咁樣嚇。咁我喺英國嘅時候讀心理學啦，咁就學咗西方嗰啲心理學咧，咁就知啦。原來西方咧有人民主義，人民主義都係咁樣喎，認為人咧你唔需要懲罰佢啊。以前係叫 conditioning 啊，就係條件反射，你曳打喺度彈跳啊，阿媽攞雞毛掃。我後來教書嘅時候，我話你怕唔怕俾阿媽雞毛掃打？嗰個中一嗰個學生話咩係雞毛掃？你攞雞毛掃？咁我諗啊係喎，而家好難揾到雞毛掃啊！澳門唔知易唔易買啊？你香港你話你買條雞毛掃俾我，哇咁啊真係難揾啊！唔知去邊度買條雞毛掃啊？咁嗱，但係咧話真係教咧，西方慢慢開始發現啦，唔係講懲罰，人咧係會向善嘅。所以呢啲咧係中國好耐以前亦都有孟子嗰啲聖善説啊，荀子有聖惡説啊，咁就開始講呢啲人性，講呢個哲學啊，即係尋求啲道理究竟係點。咁而人咧應該係尋求真善美啊，咁呢個係應該係咁樣嘅。以前我師兄陶國章佢都係咁講，佢話如果人咧係邪惡嘅，咁就呢個世界就唔會進步㗎啦，就係因為人咧係向善，所以咧就不斷向善，個個向善，咁所以向善啦。如果係人係性惡嘅話，個個都做衰嘢，咁世界一早滅亡咗啦嚇，咁所以咧就係咁講。而人咧，由於就係追求真善美，所以就追求一啲不朽，就唔係話人嘅性命完咗咧就完啦嚇，就所謂太上立德。其次立功，其次立言嚇，立德、立功、立言嚇。人咧追求呢啲，咁道家今日唔講啊，咁但係道家亦都有類似咁嘅嘢啦嚇。人咧死唔係死咗嘅嚇，有啲死咗咧依然唔係死嘅，即係佢永存嘅，有啲真係不朽嘅。咁咩係不朽咧？因為佢有啲事業，有啲言論都係不朽嘅可以嚇。嗱，至於我哋今日第一節講嘅話安身立命之所咧，咁啊《論語》一個最出名啊，叫做理人為美嚇。安身立命，我哋應該安身立命，我哋喺邊一度咧？呢個地方我而家喺邊度咧？處身喺邊度嘅地方咧？咁原來《論語》有一篇
就係叫做理人篇，即係話我哋人咧最好咧就去到一個有仁愛嘅地方，即係好似我今日咁啊，所以我嚟到呢度好開心啊！即係大家有一班教徒咁我哋一齊去行善咁所以我哋就係好好理人為美，呢樣係人生好嘅嘢。咁而孔子嘅主學説係仁佢同西方話愛有啲唔同西方會講 love 中國講仁，呢個字都唔係容易翻譯㗎點樣翻譯？考你，有翻譯高手佢幫佢客氣啫唔知點樣翻譯。嗱咁呢啲係好難翻譯嘅。咁原來咧，學生問孔子仁係咩嘅時候咧，孔子都答過唔同答案嘅其中一個咧就同耶穌一樣仁咧就係愛人即係愛你嘅鄰居萬冇3千咁，你揀個好啲嘅鄰居唔好揀個市區嘅，唔好揀個好差嘅。咁你咧要愛人。但係咧好複雜孔子嘅道理有啲時候咧唔係咁容易明咧，就係呢啲啦。原來《論語》嗰度就講到安身立命嗰個立究竟係點咧？我哋係咪咁樣企硬我係企硬㗎啦我係咁㗎啦，企硬。咁又唔係喎。你如果睇下呢個立，佢話咩咧？孔子有一次佢就講呢個立啦。可與共學，未可與適道即係我哋可以一齊學嘢。學咗之後喂，你可唔可以學？得閒收到咁，你接觸下啲麻風病人，你啲好窮嘅地方，你照顧啲病人，你得唔得得唔得？我都未必得即係我喺復旦讀書嘅時候，佢過嚟話啲人叫去大西北嗰度幫手，咁我諗一諗啦，可以共學，我唔可以得大西北，因為點解咧？我人好怕凍嘅。即係一方面流鼻水唔止啦，即係真係會裂嘅，皮膚會裂嘅，腳都裂。我喺復旦上海都已經裂晒㗎，點解都係以前讀書叫咩墜子裂膚手凍到手指甩皮膚會爆開，咁真係㗎，可能唔知點解。咁唔得喎。咁如果話孔子就話啦，可與適道，未可與立，你可以一齊去做嗰樣善事，但係唔會堅毅不屈嘅話，有啲人就幾硬，有啲人唔係，我關人我走㗎啦，有啲人話係嘛，咁唔理，有啲人會走開咗。但係孔子話最後咧最緊要啦，可與立，未可與權原來人生最緊要係權變有啲時候你要變嘅，有啲時候你唔係我企硬個企度，我係要咁㗎啦咁原來人生咧有啲時候就係咁樣要變。咁即係話孔子所謂安身立命咧，我哋都知道啦。孔子咧最後就去離開魯國離開自己嘅好可愛嘅國家，咁就去到好遠，去到唔同嘅國家度咧遊說啲人要行仁義嗰啲要行仁先。咁去到中途咧，其實遇到一啲人咧問佢質問佢憂何為萋萋者如？無乃為令乎？你萋萋惶惶，你周圍走，你究竟係想點咧？係咪一個令人咧？即係你係咪靠把口去揾食去遊說人咧？呢個萋字咧係非常好嘅字，所以中國嗰啲經典其實同呢個中國一樣，聖經亦都係啦。聖經唔單止內容好喎，文學亦都好犀利㗎，係嘛？啲人話嘛，即係英國文學最好咧就係莎士比亞之後咧就係聖經啦，係嘛？咁咧最好，咁中文亦都係話《論語》嗰啲好到咧你唔信你睇下呢啲字何為萋萋者如？如果你唔知個萋字咧，你以為棲身之所咁好簡單咧，你係簡單咗佢。你如果明埋呢個字咧，哇犀利啊！如果一萋字咧，木西。咁咧就話樹木就向西，咁原來啲雀仔咧就係棲身喺嗰個竇嗰度。如果啲雀仔咧會飛翻去個巢嗰個太陽下山所以佢揾個向西嘅方向，咁咧就可以即係回巢啦。咁如果回巢又點咧？佢又不斷要飛出去揾食
擔翻啲蟲翻嚟，又餵啲雀仔咁樣來來回回。呢個妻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字，即係話你又要揾食，又要出去來來往往來往，就講出呢個孔子嘅周遊列國嚇，所以妻王呢個字真係用到好到咧，即係簡直你都唔相信嚇。即係咩叫神來之筆咧？其實呢啲就係神來之筆啦。你點可以用一個動字用得咁好啊？好似雀仔來來回回好辛苦好辛勤咁，你要揾食又要照顧啲兒女咁樣啊。好啦，咁呢度咧，孔子咧就回答啦，話呢個世界咧，我哋人咧唔可以同啲禽獸一齊啊，即係有啲人真係禽獸啊嘛。咁咧有啲好差嘅啊，唔可以同佢一齊。我哋要將啲仁愛嘅道理咧，要宣揚出去。咁咧，希望呢個世界可以去到大同啦嚇。嗱咁呢件事咧。孔子嘅年代啊，先秦兩漢魏晉南北朝隋唐，咁一路咧隔咗幾百年啊，唔知夠唔夠1000年，都差唔多1000年啦。孔子個年代到唐朝有成1000年啦。當唐朝嘅時候有一個皇帝啊，唐玄宗，佢就去到孔廟嗰度啊，去朝聖啦嚇。去到孔廟嗰度咧。佢就見到孔廟咧，佢感嘆咁寫咗一首詩，哇！呢首詩咧就犀利啦嚇，唐詩三百首咧就五律第一首嚇，所以呢首咧要識下嚇。咁我讀一讀啦。夫子何為者？萋一代中，地有周氏邑，澤稷魯皇宮。嘆鳳遮身被，相鄰怨道窮。今看兩楹殿，當與夢時同。呢首詩寫好唔好啊？係啊，呢首詩寫好啊。咁佢點解寫好咧？一來佢講咗孔子嗰件事嚇，嗰個原文啊，話佢。又何為萋者？如無禮為令乎啊！你周圍咁走啊，你周圍遊說諸侯啊，你靠把口喺度搞乜？咁咧，然之後咧感慨啊，嘆鳳遮身被啊，好似鳳凰咁啊，展翅咁飛到好遠。但係咧，命運咧好難改變當時啊，諸侯啊，慢慢呢個世界變咗春秋戰國打上嚟啊，佢個心想做嘅嘢做唔到啦嚇。相鄰怨道窮啊！有隻好嘅麒麟出嚟咧，俾人殺埋啊！咁咧冇辦法啦，呢個我哋只有埋怨啊！咁但係有啲時候命運咧都係咁樣啊！啲天意我哋都好難明啊！有啲時候我哋讀聖經都係啦，係嘛？有啲時候點解天主要啲人咁樣做咧嚇？點解要咁樣咧？咁有啲時候我哋都唔明，咁但係嗰陣時咧係咁樣嘅嚇。咁好啦，咁呢個第一個部分咧。我就講到呢度嚇，咁多謝先好。好多謝歐博士啦嚇。咁啊，其實咧就歐博士咧就係中文又好，《論語》咧就係即係請到佢嚟講咧就即係難得嘅專家。咁其實阿歐博士咧就俾咗佢嘅講稿俾我嘅，就冇寫埋頭先咁多嘢嘅。起碼冇孟子，亦都冇莊子嘅，亦都冇後面發展嗰啲嘅普通發展嘅，所以我回應咧就係睇到我睇嗰啲嚇，咁至於回應得唔好咧就真係唔好怪我啦嚇。第二樣嘢咧就係即係我考過2次博士啦，2次咧都有一個考官咧問我話：你寫啲咁深嘅嘢，你啲信徒明唔明你講乜㗎？咁我話我會咧。即係融會貫通，用咧一般人講嘅説話咧，能夠係講得到咁樣嚇，下就係啦，係嘛？好，咁我相信咧，我做唔做到咧就大家某一堂咧機會就可以俾啲意見我嘅。但係我相信咧，歐博士咧係願意做到啲人眾啊。嗰啲嘅教啲字嘅發音啊嚇，唔好到個否字個鄙字啊嚇，知道。係啦，個西啊係啦，牧師少多嘛。其實歐博士嚟教下我哋啲牧師啊，或者去賽會都話，
同啲老師分享下點樣教中文咧，都係即係14年定係而家論語係嘛，即係相當之厲害。我估咧就係第一個回應咧，就喺基督教裏邊咧有個神學家叫奧古斯丁啦。咁你喺呢度咧應該叫聖奧古斯丁嘅。咁佢就會點樣回答呢個問題咧？佢話咧，其實你認識自己咧，首先咧就係要發覺自己裏邊咧，就係會慢慢咧係走向上帝。即係上帝咧先係我哋最後嘅終極嘅立命之所。佢講到咧，上帝咧即係向我哋顯示自己咧，喺內在咧好似一個智能嘅光。呢個喺佢嘅懺悔論裏邊講嘅嚇。然後咧係叫我哋咧睇到咧係睇唔到嗰個至實在至真實嘅上帝，而係咧我哋有時候係要喺信心裏邊啊，或者喺嗰個信仰裏邊咧先尋求嘅知識嘅。而係靠上帝嘅恩典，即係我哋尋求到認識自己，其實原係認識上帝。認識上帝咧，又要認識自己。呢個係需要一種嘅從上帝嚟嘅恩典，亦都係佢嘅光照。所以咧就係其實咧，我哋奧古斯丁嘅經驗裏邊咧，話其實佢唔好識愛自己嘅。當佢認識自己裏邊有好多嘅盲點，有好多黑暗，有好多不足，有好多唔妥嘅地方嘅時候咧，佢揾到上帝咧，就真係揾到自己。所以有句名言咧就話，其實我哋唔會得到安息，或者內心唔會得到平安。我裏邊硬係好似有啲空洞，有啲空虛，唔滿足嘅地方。直至我喺上帝裏邊咧，先揾到，因為英文嚟講，嗰個可以做得唔係安息啦，個 rest 係得到真正嘅安寧。咁呢個咧就係安心立命之所。咁呢個基督教嘅講法。咁跟住有好多聖經係講嘅嚇。仲有呢個講啲講面就咁樣話咩使命啦，跟住已經係嘛。咁其實已經係回應咗㗎啦，回應咗第一點㗎啦。咁我估同頭先係儒家嘅出發點係好同，即係儒家係要將我哋人咧嘅善咧係不斷嘅發揮。我哋15有志於學，30而立，40而不惑，50知天命，60係點啊？從心所欲係嘛？咁70咧從心所欲不逾矩啊！你諗下你自己咧，即係其實可能真係到30歲你先知道。15歲你係咪已經開始感覺要讀書咧？60而耳順，好緊要。而家老咗啦。係啦，冇錯啦，真係。所以我都就唔係幾耳順真係。其實係啦，唔容易嘅喎。即係諗下你啲學生而家10幾歲，會唔會15歲已經好有志於求學，求真理、行真道，同埋咧想做一個有德行、有紀律嘅人咧，或者有揾生命之道嘅人咧，咁都唔容易。可能20幾歲咧，先都係讀完大學都唔知做乜咁樣係嘛？咁你去30而立喎，其實即係30歲都唔知自己做乜喎。40而不惑，而知天命喎，係嘛？其實係咧係50你知天命，你知道自己咧50歲咧就係應該嗰個並限去邊度係嘛？咁咧就其實去到嗰個境界咧係絕不容易。係咪一定自然一定會咁咧嚇？咁我而家啲60歲嘅人咧，即係唔係幾耳順㗎嘛？即係講話覺得頂心頂肺，講咩都唔啱咁樣係嘛？60歲好耳順，即係意思係話你能夠從善如流，你聽到唔同嘅意見就得係嘛？咁唔知道大家經歷啲老闆係點㗎啦？50歲都唔係幾即係食得頂心頂肺，覺得你咁樣啊，即係咁你做老闆嘅時候咧，你60歲你係咪都能夠接受唔同意見，或者能夠容納唔同嘅意見，能夠咧係即係綜合到嚟個平衡咧咁啊？咁如果咁講民主咁人權咁高漲啊，每人嘅意見咁高漲嘅時候，權威咧唔係容易咁。係咪越老就越有權威咧？咁乜嘢就要話晒事啦！頭先我食飯嘅時候咧，
猛鬧個孫，我諗個孫都俾佢鬧到唔會聽啦。即係佢耳仔唔係幾熟嘅，因為咁我諗其實呢度咧可能真係需要好似奧古斯丁就係其實要有種反思嘅能力。個反思係咧，好似中國人講話你要慎獨，要一三省吾身，要自己認識自己裏邊。個裏邊就係咧，其實我真係想追求好嘅。孔子講嗰啲係好嘢，30而立，個個都想30而立啦。但係原來佢自己都係好迷惑啊，40而不惑，人40歲都唔知自己想做乜，係嘛？咁即係50就知天命，咁可能得到50歲諗下點轉工，即係包括佢上半身所做嘅嘢咧，都唔係都想自己做。即係諗過，由頭諗過嚇，讀 AI 讀電腦嘅，又發覺原來全部轉晒啦。咁你做會計嘅，咁原來 AI 代晒啦。咁即係世界變，自己又變，點變咧？咁即係好多呢啲個問題，而係咧你60而耳順亦都係能夠知天命嘅咧，係絕不容易，係從心所欲而不逾矩嘅。呢句説話係咩咧？即係意思係話咧，你內外係一致嘅，你心裏面渴慕嗰啲嘢咧，就係唔會超越咗呢個世界嗰種嘅道德嘅規範，係自己唔係自己約束自己嘅，而係你係從心所欲啊！即係我哋過年最緊要從心所欲啊嘛，係嘛？即係心嗰樣嘅有嗰樣啊嘛，咁個都係想落咗兩億幾嘅，我成日講話2000幾萬啊！我睇啲師母就講話唔係2000幾萬，係2億幾嘅，你真係睇太少啦！個個都想中啦，係咪？中咗之後就可以遞辭職信啊嘛，係嘛？咁其實但係最後70歲嘅時候咧，你所欲嘅咧只有善，所欲之為善，係嘛？即係呢個就係你真正做人嘅目的。咁你個安心立命嘅目的啊咁。即係或者我哋係會交談下，因為繼續咧我都唔記得咗係點嘅。最後先至係最後先好，我估係將大家交俾歐博士我回應就到呢度。即係跟住講第2個。係啦，跟住第2個㗎啦，我哋即係等歐博士。即係總共有3個部分。冇錯，冇錯。使命啦，係啦。第2嗰個，第13章。係啊，13條最啱啊。OK，唔該晒。好啦，咁我哋跟住咧就講話人生個使命啊，咁就係咁咧就係基督教方面咧，就一陣間鄭牧師講啦嚇，咁我哋睇下儒家嗰個部分啦。嗱，人生嘅使命係點咧？咁我先頭講咗啦，原來《論語》咧，佢由第1篇到第20篇咧，佢係好有意思嚇。呢本書《論語》咧，其實讀《論語》咧，第一樣嘢要知嘅咧，其實就係呢本書點解叫《論語》？老子嗰本書叫老子，韓非子嗰本書叫韓非子，孫子嗰本書叫孫子。孟子本書叫孟子。係啦，孟子本書叫孟子。咁點解《論語》嗰本書咧就叫做《論語》咧？咁其實咧就港台、中國好多人都唔識㗎，包括讀都唔識讀啊。咁所以都話啦，其實真係唔易啊！即係真理咧係唔容易。我都話啦，我哋好感慨。我以前有個同學千之光師兄，佢就去大陸，佢啲普通話已經好叻㗎啦。佢一次咧就讀《論語》咧，我哋廣東人講讀《論語》㗎嘛，咁於是佢咪用普通話讀《論語》啦。咁就俾大陸嗰啲人咧話你咁冇文化，你讀《論語》《論語》啊嘛嚇，因為佢讀咗《論語》。咁原來咧就大件事喺呢度。呢個世界就係點咧？唔識嘅人佢以為識。咁原來而家台灣同大陸咧，全部都係無厘頭咁樣讀《論語》嘅。咁佢讀《論語》咧，其實有好大件事，因為讀錯咗。
佢讀錯咗之後就變成點咧？佢讀咗《論語》咧，就係、倫理道德。孔子咧就變成咗一個講倫理道德嘅教師。咁但係如果你真正讀書嘅人咧，你知唔知孔子做咩職位㗎？孔子為老司寇揮三刀，誅少正卯。孔子係魯國嘅司寇。咩嘅司寇咧？寇就係賊寇。孔子原來係專門捉賊，即係打賊嘅。所以孔子咧係孔武有力㗎。啲人話孔子有幾高知唔知啊？話有阿姚明咁高㗎。孔子係教唔係教倫理道德嘅，孔子係教咩啊？教六藝，六藝就係禮樂射御書數嚇，即係射箭啊、騎馬啊，係六藝嘅教。咁同後來嘅人錯晒嘅咧，以為孔子係文弱書生咁，嗰個完全就係誤解咗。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讀都唔識讀嚇，所以鄭牧又好醒目啦，話你第一咧你都要留意下啲讀音，如果唔係咧，你讀音咧咁你根本就係完全唔識嘅，咁你喺度咧就弊啦，完全唔識咧，咁結果點咧？咪產生五四運動啦，係嘛？咁就廢經倒孔，話啲書咧應該抌落茅廁啦，抌咗個廁所啦，冇用㗎，就以為係咁樣嚇，變成咗一個即係好可惜嚇，即係好嘅理想咧，抌咗落垃圾桶啦。咁而《論語》其實咧真係喺嗰度論語，應該係討論嗰個論嚇，論咧係討論，係討論人生嗰個哲理嚇，我哋人生應該係點嚇，所以讀《論語》先啱。咁但係而家今時今日，台灣同大陸咧都係未識讀嘅嚇。咁嗱有啲時候我講啊，我就冇辦法啦，即係始終專家就即係要即係多啲講。我哋好感慨咧，就係我喺博士論文嗰個答辯大會，我都講起呢樣嘢啊嘛，嗰個讀音咧係嘛，就係台灣啊、大陸都有問題。咁其中咧，因為答辯大會好多人啊，公開㗎嗰啲博士嗰啲答辯大會，有韓國嘅嗰啲博士生喺度聽。咁韓國嗰個博士生咧，後來就話俾我聽，哇係啊！佢話韓國咧人都讀《論語》，但韓國人讀《論語》咧都係讀個討論個論喎，唔係讀倫理道德個論喎。咁佢嚟到中國咧，點解見到個個都讀倫理道德個論嘅咧？咁於是佢又跟翻，但係佢一路都傳染嘅。咁奇怪，以前韓國讀《論語》嗰個係論字嚟嘅，唔係倫字嘅，但係而家大陸、台灣都係。咁呢個世界就係咁啦。啲人咧會就話：大陸啊、台灣啊嗰啲中文水平好高嘅，咁啊你話高就高啦嚇。咁好啦，咁呢啲就係回答阿鄭牧師嚟講話，呢個讀音咧唔簡單啊。咁啊鄭牧好嘢啊，咁啊知道啊，讀音啊唔係咁簡單，即係背後好多嘢。咁講開咧，咁啊對談開咁啊先咁講下啦。咁好啦，咁而跟住咧，《論語》由學而第一人係。一出嚟要學咗之後就點啊？你睇下第二真係好到不得了，所以都話啦，嗰啲文學嗰個水平真係好到咧，你唔信。文學好唔好？其中一個你有一個順序啊嘛，唔係語無倫次噶嘛，你要言而有序。哇！原來《論語》犀利啦，係人第一學咗之後就點咧？原來叫做學而優則仕。我哋學咗咧，我哋要出嚟貢獻社會。或者好似大陸以前有一句好嘅説話就係叫做為人民服務啊！咁呢個説話咧係非常之好嘅嚇。咁我哋最緊要為人民服務啊！我學而優則仕，所以《論語》第二篇係咩？睇唔睇到啊？係啦，以前我話讀書人咧，我哋識咗好多嘢，我哋出嚟貢獻社會，幫大家。咁但係呢樣嘢好諷刺喎！我個同學。佢自細都話啦，志願係咩？我大個志願要做狗官，
真係，咁啲人以為佢講笑，話咩講笑？佢真係嘛？即係有啲人，即係有啲人發錢可能發到癲咗㗎嘛，有啲人係咁㗎嘛。咁好啦，咁原來咧，學而第一，為第二，原來一路數到去第20篇咧，全部係一氣呵成有原因。不過今日又唔得人講，咁我講埋第3篇就算啦。原來從政最緊要係乜嘢啊？原來中國人咧最緊要重視咧就係禮樂啊，禮樂文明啊嘛。政治咧，即係我哋教書咁啦，有開學禮啊，啲人結婚有婚禮，冚唪唥有音樂有禮儀。咁所以原來中國咧最重視嘅咧就係禮樂啊。其實宗教都係㗎，係嘛？宗教有啲時候我哋去教堂啊，有唱聖詩係嘛，有啲風琴咁啊好好聽係嘛，咁都話呢啲係古今中外都係一樣啊。好啦，咁原來人生嘅使命咧，根據儒家嘅講法咧，就話博學而篤志，切問而近思，人在其中矣。啊，我哋學，我哋要諗下，然之後我哋要仁者愛人。咁而我哋作為一個人咧，簡單講，我哋話人各有志啊，即係有啲人中意做狗官啊，有啲人就中意做好啲。咁以前我老師啊，黃成生老師咧，佢就非常之好啊。佢講得高一層啊，佢唔係人各有志，我最記得佢用呢個字㗎。唔用嘅人字，用個咩字啊？仁義嘅人。士各有志嚇，即係因為讀書之後，我哋士人政府，我哋高咗一層啦。我哋唔係普通嘅禽獸生物層次嘅人，我哋係一個君子，一個 gentleman 啊 ，ladies and gentlemen 啊。咁我哋咧唔係一個普通嘅人啊，唔係飲食男女咁簡單啊。我哋係高一層，嗰個係 ladies and gentlemen。西方中國人咧叫做士啊，嗰個係一個好有文化嘅人啊。咁啊，士之於道，至於道，據於德，依於仁，遊於藝。呢個就係話人生嗰個使命咧，應該係咁學咗之後咧，學到君子，學到大丈夫，學到高一級嘅人，就係講道德仁義嘅。嗱，最後咧，人咧，你識咗好多道理之後，你更加要弘揚啊嚇！所以天主教基督教教徒咧去弘揚天主嘅道理啊，要傳教咁樣啦嚇。嗱，孔子咧就曾經講過：德之不修，學之不廣，文義不能徙，不善不能改，是唔優也啊！孔子最憂心嘅咧就係啲人唔講學啊，所以我嚟到呢度好開心啊，因為大家去講學。文化交流一下啊，咁大家咧學到更加多嘅好嘅道理啊。咁而家我哋越改越好啦嚇，改到去至善至美啦嚇。嗱，咁我哋咧唔係淨係掛住揾食嘅嚇，我哋有啲嘢咧更加緊要嚇。咁我哋叫佢憂心嗰個道理能唔能夠傳揚開去啦。嗱，咁至於話呢個使命咧。咁《論語》有一章亦都講過嚇，就其中話有個人咧，佢想可以束身寡過，即係希望唔好做到咁多錯事嚇。咁啊，孔子咧就話啦嚇，呢個真係一個好嘅使者嚇，佢可以傳揚開去啊。咁而如果我哋真係每個人都可以改過遷善，我哋止於至善嚇，咁呢個就係中國儒家所謂大學嘅道理啦嚇。嗱，我哋生出嚟咧，有啲人或者好叻啦，生出嚟識，但係我哋一般係唔識嘅嚇。呢個儒家睇法就話，我哋生出嚟唔識咧，我哋就要學嚇。學咗之後咧，我哋要知道啦，學曉嘅人嚇，君子喻於義。我哋學曉咧，我哋就知道啦嚇，唔係淨係嚇。搶咗人啲食物，搶咗人啲玩具嚇，搶咗人嘅土地嚇，隔離欄幾好啊！我要咗佢啦咁啊！我哋唔可以咁樣噶嘛，呢樣嘢唔應該係咁樣噶嘛嚇。嗱，小人咧就係講你啦嚇。
make a good deal 咁樣去做一個大生意咁啦，講利嚇，咁就好弊啦。咁所以我而家世界嚇好多禍亂咧，其實就係咁啦嚇。咁孟子咧就講義利之辯，咁呢度咧亦都有講到啦，就係講到富貴咧係人之所欲也，一般人我哋都想富貴，但係咧不以其道不知就不許也。咁我哋咧唔會要呢啲不義之財嘅。嗱呢個去咧。先嗱，阿謝木都話啦，講下啲字個讀音特別。來去咧，嗱我行去咁來去嗰個咧叫來去，呢、個唔係來去喎，呢、個許咧就即係撤咁嘅意思啊。許兵，即係如果話裁軍，我撤軍，我唔要啲軍隊啦，咁叫許兵。咁唔要呢啲財富，我哋叫做，所以叫做許也就唔要呢咁嘅財富啦呢個許嘅撤除咁呢啲咧有啲就即係講得多咧就有啲詞語係用得好好嘅香港人好多唔識普通話，有啲係唔識，都話啦，我哋以前好笑㗎，啲香港人好多唔識講普通話㗎嘛，去叫啲侍應執咗個台去咧，咁啊唔識講普通話點講？有啲話。唔該你執咗佢，咁唔識聽啊！佢哋點樣講咧？黐住，你哋講話咩拿就攞走嗰陣時，你攞啲走，你講嚟講去嗰陣都唔識聽。阿鄭愛識嗰個字啦，嗰、個叫咩啊？黐住，哇！呢、個犀利呢個，切走啲嘢，嗰個車咧就許也就許，即係你切走啲嘢啦，車許也咁就好有氣勢啊！即係話啲中文啲字唔同嘅。咁呢度咧就係話啦論語成日話啦不義富者貴於我如浮雲。呢啲咧又係好好後來杜甫咧所寫咗首好出名嘅詩啦，丹青不知老將至。下一句知唔知係咩啊？就係富貴於我如浮雲杜甫就係學咗《論語》嗰啲內容，其實李白一樣福吉唔得人講，都話李白嘅詩仙，杜甫嘅詩聖，哇揾到親，原來佢照抄《論語》，執咗幾個好到不得了啦不義如富者貴於我如浮雲。杜甫嘅詩就丹青不知老將至，富貴於我如浮雲。哇！直情抄到啦，抄到直情咧唔知有冇辦法如有雷同受考咁咧，孔子咧就話明啦，就君子固窮。你喺窮困、好危險嘅時候咧，你都要固守要堅守你嘅原則咁所以我哋大家都知道新亞嗰個校歌啦係好加冕嘅時候，我哋都要點要繼續艱辛我奮進艱苦我奮進患難我多情，困乏我多情呢個新亞校歌錢穆生佢哋創立新亞就係咁人能弘道就唔係講一般嘅利益咁簡單嘅咁去到就係我哋人生嗰個使命就係我哋Ladies and gentlemen做咗大丈夫就係點啦？富貴不能淫，貧賤不能移，威武不能屈我都話啦，好似曼德拉咁樣即係你拉咗佢坐監咁就坐啦，係嘛？坐到出嚟做總統佢堅持就係咁即係得閒收女又係嘛？咁貢獻一生救死扶傷咁呢啲咧都係我哋要知嘅咁好啦多謝。好，係再次多謝歐博士啦，講嗰個學嗰個中文㗎啦，以前啲詞句音點讀咧，咁你就即係諗啦咁樣就其他啦，都唔知你話係咁我覺得其實咧頭先我聖經嗰度咧講嘅咧都係基於聖經嘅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心意更新而變化，唔係因為上帝善良純全可以佢旨意係認識自己，而係認識上帝而翻嚟認識自己，而係叫我哋彼此相愛啦呢個就好熟悉，我唔想詳細講多而係咧真係去到愛神愛人榮耀上帝嘅目的我哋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住呢個上帝，
其次就係愛人如己啊！呢一個法嘅講綱。咁而喺呢個嘅宗教改革嘅時候咧，就係、產生一個宗教改革最出色嘅神學啊，即係加爾文嘅神學。咁有個Warren Rober 咧就係、寫嗰本書啊，佢話咧現世界嘅資本主義我哋留心聽下嘅產生咧，其實就係更正教引申出嚟。而其實加爾文嘅神學咧係影響非常之深遠，唔單止喺歐洲大家聽我講咩？我成日話都唔使攞咪㗎，即係唔單止歐洲，美國嘅建國嘅文化咧，其實都係喺嗰度所有嗰啲嘅清教徒咁但係咧就你唔好以為資本主義咧一定係一個壞嘢，其實咧佢講嘅字眼咧喺呢度做過一個主要牧師咧叫潘乃茲牧師。佢叫我哋咧嗰時20幾歲話，我哋聖事嚟咗啦咁樣，佢就訂咗加爾文嘅神學2大卷，叫我哋一齊過嚟一睇啊！不過睇睇佢就去到澳門啦，即係咁要上街，唔使我哋讀啊嘛。咁咧就係話佢俾嘅字眼就係加爾文神學就係殷勤侍奉基督，殷勤侍奉基督。我哋其實咧係得到上帝嘅眷顧同埋恩典。所以係敬畏神，而係認識自己。咁呢個同奧古斯丁係好相似。唯獨告信教上帝喺日常生活裏邊咧實踐你嘅召命，工作實踐信仰就係榮耀上帝、敬虔、勤儉同埋分享。即係我諗咧，而家嘅特別美國或者成個世界嘅資本主義咧，其實係墮落咗嘅資本主義。就係咧，加爾文神學啦，簡單嚟講就係咧，努力工作，努力儲出財富，但係要達到榮神益人嘅目的。你有嘅財富咧，係要榮耀上帝，同埋咧係造福其他所有人。財富同錢係唔同嘅。財富同資產唔同嘅，個 wealth 你有好多嘅財富，就係積聚咗好多嘅能力或者係資本，就唔係以本傷人，又唔係錢去揾錢，而唔係咧點樣增你嘅你公司咧揾更加大嘅錢，而係呢啲財富咧就係點樣能夠為天國做更多係上帝想去做嘅事情，然後咧係幫助咧。周圍有需要人咁所以咧，中國人咧就定咗位啦，就學優而學則仕啦，係嘛？學而優則仕啦咁所以我哋士農工商咧講士好緊要嘅，因為士係志氣者也啦咁所以咧即係嗰啲書生個個都唔會射箭騎馬噶啦，個個都係考功名，就為政咧就係想做大官咁咧。就覺得咧做官做士人係好緊要嘅，咁跟住農業好緊要咧，中國以農立國嘛，士農工商咁做工人都好緊要，係嘛？最低咧就係啲商人就係咧你做生意嗰啲咧就好差。當然咧就喺呢個嘅元朝嘅時候咧，嗰啲士咧擺喺最尾啦，仲衰到乞兒啦，咁即係冇啲士人咁但係咧覺得商人唔重要嘅，但係咧。喺加爾文嘅神學裏邊咧，就係覺得嗰啲嘅做商人嘅咧係好緊要，因為佢哋揾到資本咧，先至可以成班信徒一齊，成班基督徒群體一齊，用呢啲資本按住上帝嘅真理同道咧，係貢獻俾呢個世界。咁所以咧，嗰個唔係做牧師嘅最高嘅，中古裏邊係啦皇族係最高嘅然後跟住咧就係跟住嗰啲武士啲貴族咁你跟住農民嚟㗎啦。咁但係中國改革或者16世紀之後咧，就產生咗一個中產階級咁中產階級嘅時候咧，呢班人咧，佢哋都有機會讀書，亦都有好多專業嘅人士。佢哋咧就係發揮自己咧，就係愛國、愛社會，同喺周圍幫助其他人。咁咧。其實喺歷史裏邊咧，
呢位韋伯咧Wilber 啦，其實佢寫得係好準確啊。就以英國為例咧，點解英國打贏西班牙咧？葡萄牙到底已經去咗啦，都唔掂啦嚇。西班牙當時係全世界國力最強，亦都係世界無敵艦隊，好似而家嘅或者起碼80年代嘅美國咁。咁咧當時英國咧就好似80年代嘅中國咁啫，嗱呢個係舉例啊。咁所以個海軍咧係冇得比嘅。但係當咧西班牙要去侵佔英國，攞埋嗰個地方之後咧，係全國喺伊利沙伯一世嘅領導底下，係以愛國嘅精神拎晒啲商船，保護自己嘅利益，為咗自己嘅國家，全部都一齊為英倫而戰啊！嗰班西班牙嘅當然有颱風啊，又話有咩落嗰啲啦，咁我哋要考究一下。但係我諗背後嘅精神係咩咧？就係所有人都有份參與，去保衛自己呢個新教嘅精神。而嗰啲西班牙戰士打上去咧，佢只不過叫佢繼續撐船，繼續打。佢唔知道為乜嘢去做，佢就唔知做咩要打。個將軍就聽嗰啲嘅貴族嘅指示，跟住皇帝個指示，個指示就係佢有個女，佢話咧：我打完咗英聯之後咧，第時你就做英國嘅皇后啦，咁樣嚇。咁嗰個細路女嚟㗎嘛，即係我孫咁樣，你同佢咁講。咁啊跟住去打啦，就邊有士氣嘅咧？邊有目的咧？邊有理想嗱？但係真係要守衛嘅時候咧，咁咧喺個皇族喺英國裏邊咧，簡單嚟講有禮憲章嘅時候咧，就分權俾啲中產人士。就係納稅嘅咧，就有權話事嘅時候咧，就建立喺所有人都去不斷去努力賺錢，係建立天國在於地上。咁咧就發揮咗咧呢啲嘅英國或者後來去到美國嘅發揮精神。咁今日墮落咗嘅資本主義係咩咧？就係努力賺資本，努力賺財富，不斷嘅努力。囤積好多財富，佢又唔益神，又唔係要神，又唔益人。咁呢係墮落嘅主義，就係佢咁問有咩利益啊，有咩着數啊，有咩 how to make a good deal， 咁佢自有咩點令我更強大、更多錢、更無敵，係嘛？唔係諗下點樣做適合周圍嘅人、自己人民、全世界嘅需要。咁呢個咧係唔係真正嘅社會資本主義嘅？係一個墮落咗嘅資本主義啊！呢個咧就係呢個咧係新教嘅價值嚟㗎即係希望係簡單講得清楚。咁所以咧，即係我哋今日使命咧就係既然得咗上帝嘅恩典、上帝嘅揀召，又俾我哋恩典裏邊咧，生命咧揾到個新嘅方向，我哋一樣係會修平自齊嘅，一樣係即係要學到嘅。我哋要知天命嘅，我係斬豬肉就斬豬肉㗎啦。我做老師就做老師，我做工人就工人，我做寫服就寫服，係嘛？做唔同工就唔同工作。我係音樂家，音樂家；藝術家就藝術家。但係我都係咧，從上帝俾我嘅天賦咧，就係去榮耀上帝同埋造福人，亦都唔係獨善其身咁嘅時候咧，咁大家咧喺唔同嘅命定裏邊嘅定命裏邊咧，就可以按住自己咧，就係做唔同嘅資源、唔同嘅事。去榮耀上帝啦，用翻中國儒家嚟講下，咁我諗我回應或者講係到呢度啦，咁最後咧生命嘅歸宿啦，咁樣。或者我哋講咗好多，咁大家有冇咩問題想提出先？我有少少回應啦，多謝兩位講者嘅分享啦，望住佢能講，我會好努力去改好我嗰啲發音㗎啦。咁咧，但係頭先教授講話人同埋立啦，諗起啦，有一位牧者叫鍾仁立，係我哋以前馬可嘅一位主任牧師，亦都喺港澳聖公會裏邊好影響力嘅牧者。咁亦都頭先教授講話至善至美啦。高士德嗰度有間學校咧，嗰間學校嘅校訓叫至善至正，咁亦都係《申命記》12章28節嗰度去《申命記》12章28節嗰度引用校培正嗰個校訓。
咁另外謝牧師嗰度有講話，即係嗰個資本主義點樣活出好資本主義，我自己諗到就話撒瑪利亞人嗰個比喻都係話，其實以前英國嘅牧者同我講就係話，其實你要記得好撒瑪利亞人咧都係一個好嘅資本家嚟嘅，因為佢就係有餘下嘅稅，唔知係餘下稅銀咧，即係要記得就係話嗰個喺路上俾人打傷嗰個人，即係執咗佢去旅店嘅時候，就除咗俾埋佢，即係同嗰個即係店主講啦嘛。如果仲爭錢嘅，我仲有你問我攞，即係就係要有嗰個 spare money 先可以做到呢一種咁樣嘅行善，點樣去榮神益人咁樣。咁呢個我係啱啱聽到兩位講者之後嘅反思嘅。好，係，我諗請阿歐博士繼續啊，咁就剩翻時間多啲可以發言，大家可以多啲發言。好，咁補充得好好啊，咁就歡迎大家就多啲交流啊。咁好啦，咁就我哋講到第3嗰個部分啦就係話終極嘅歸宿啊。咁我先頭講過啦，《論語》嗰本書咧，佢就好有意思㗎，講人生嘅至善至美嘅言論嚇。人生嘅理論因為點咧？去到最後咧，由開始學而第一嚇，人生都係一定要學，學到尾最後就點咧？我哋希望可以去到至善至美嗰個境界嚇，就去到阿堯嗰度啦。咁阿堯舜禹湯文武咧就係中國古代嘅所謂聖人啦。咁阿孔子咧就曾經2次講到話有啲嘢咧就阿堯舜佢都做唔到嘅嚇，就所謂叫做如有博士於民而能濟眾何如？可謂人乎嚇。即係話如果有人可以廣博咁樣救濟呢個世界嚇，令到天下眾生都得益嘅咧。呢個咧就阿堯阿舜都做唔到㗎嚇，即係我哋話人咧只可以盡力去做嚇，咁我哋就算做唔到咧，都係要去做嘅嚇。呢個就係孔子都係知其不可為而為之嚇。咁我哋人生一世咧都係向住呢個終極目標去做嚇，我哋希望可以做到最好嚇。咁但係有啲時候命運嘅嘢嚇，唔到你做得好唔好嘅話，佢好似話顏回咁樣啊，好早死啊，咁30零歲就走咗啦嚇。咁呢度咧，我又要講開一個啊。以前咧，我唔想講咩個名啦，有位傳道者啦，佢就好中意諷刺下儒家咧，嚟到講天主教或者基督教嘅道理啊。佢話：顏回咧就係嘛，一單字一條飲啊嚇，所以佢營養不良咪死咗啦咁，所以佢諷刺嗰啲儒家。咁我就話其實即係你可以講天主教、基督教嘅道理，但係你就唔應該咧就曲解咗嗰啲儒家嘅道理嚟到去弘揚天主教、基督教嘅道理。咁呢個咧，因為嗰個唔係事實。咁其實顏淵點解會早死咧？就唔係話佢窮困一單字一條飲營養不良而死。顏淵嗰個死咧，其實係佢就係跟孔子去周遊列國，去弘揚嗰個道理。咁結果咧，你知啦，古代咁話你10幾年周遊列國係嘛？你諗下古代啲交通你點樣去搞啊係嘛？咁結果咧就好辛苦，咁結果咧有啲時候又俾人圍困攻擊嚇，咁結果咧就係捱唔住就死咗，在尋絕糧啊嘛。今有記載咧，有啲時候真係你喺路途中真係食嘢都冇得食啊嘛。最近都講到啦，係嘛？蘇聯佢哋打仗話食咩啊？嗰啲士兵，俄羅斯士兵食咩啊？冇嘢食啊，食薯條啊？你唔知啊？有咩食？食薯條，食泥。我都話唔想講嗰啲唔想講。咁咧，所以我哋話我哋要知道呢啲嘢嚇，咁就顏淵咧其實係
好盡力咁樣去跟住個老師一齊弘揚嗰個道理，但係最後咧即係太辛苦啦，絕糧咁，結果咪死啦，因為佢唔會去食咩㗎嘛，咁可能咁嗰啲唔講啦，唔好咁講。咁不過咧就係話有啲佢講開我哋要知。好啦，嗱呢度咧有啲講過㗎啦嚇，嗱就要知道天命啊，要敬畏天命。嗱有啲時候咧個命運唔係幾好啊，即係好似儒家嗰啲孔子嗰啲門人都有啲好窮困㗎。一般人以為嘅顏回係好窮困，其實仲有一個更加窮困，知唔知係邊個啊？就係袁憲啊，袁憲又係好貧窮㗎。咁但係咧，善於讀經書嘅人咧就知啦，《論語》原來有一篇咧叫做《憲問篇》啊，咁就記載有袁憲㗎。其實《論語》好得意喎，最有錢嗰個咧佢冇一篇講最有錢嗰個嘅，最有錢係邊個啊？富可敵國嗰個係子貢。子貢咧係富有到咧，即係而家嘅李嘉誠嗰類人啊，富有到可以啲諸侯啊同佢分庭抗禮啊，行平等嘅見面禮嘅，好富有嘅。但係咧，全本《論語》有子路篇啊，子路係打得有一篇，顏淵啊早死又窮啊，一單止一條又有，憲問都有啊，子張又有，子貢咧係冇嘅嚇。咁所以其實咧都係人生嘅歸宿咧，人生係有好多嘢，但係一般人咧淨係睇得個錢咧就好緊要嚇。咁呢個咧就變咗先後有啲錯嚇。所以都話孟子嗰個講得啱嚇，後利而先移嚇，你要知道呢一樣嘢。嗱，至於窮困嘅時候咧，有啲時候咧，孔子佢哋話啦嚇，就不怨天不尤人嚇。有啲時候你唔好埋怨嚇。喺天主教、基督教嚟講，有啲時候你唔好埋怨天主點解會咁樣考驗你，咁樣整你咁辛苦係嘛？咁有啲時候咧，你要唔好怨天嚇佢。因為我哋唔係咁容易明嘅嚇，點解啊？咁啊知我者其天父啊，天意派你嗰個任務咧，咁佢係有佢嘅用意啊。不過我哋係未必知啊，但係天係知道你嚇。嗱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先頭啊鄭牧都講到啦嚇，人生去到尾咧，我哋要講宗教，要講神啊，要榮耀神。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就好多人誤解咗儒家啦嚇。好多人引用儒家呢句説話，話敬鬼神而遠之嚇，可謂自義嚇，就話敬鬼神而遠之。但係啲人就讀漏咗前邊嗰句啊，啲人咧就好多就讀漏咗一句就係唔係咁解嘅話，你要知埋嗰個語境啊。咁原來呢個敬鬼神而遠之咧，係阿孔子咧就答個學生問一啲嘢。咁而家孔子咧就話俾佢聽，務民之義，就係話你如果喺現實生活中同啲人有關嘅嘢咧，你就唔好先講鬼神先，因為咧鬼神始終都係鬼神，即係話點講啊？我如果講得話簡單，你要有水，你要有食物，你生存咗你先可以侍奉主。如果你水又冇，你嘢都冇得食，你都拜拜咗啦，係咪？咁你點得？咁所以都話前邊呢句好緊要嘅，就話務民之義，敬鬼神而遠之。你明白民生有好多嘢，你係要首先去解決嘅，咁然之後咧，先至講鬼神。你如果基本都冇㗎啦，你基本都冇，咁你都死鬼咗啦。咁你人生你都冇得講。所以話呢個民生咧係最緊要嘅，民生要行先。咁呢個咧係智慧有嗱，其實大學入邊都係有講㗎。
學有先後啊，事有先後，學有終始，之所先後，則近道矣。你有啲嘢咧係有先後次序嘅嚇。咁呢度咧唔係話我哋好多人誤解咗，以為就孔子唔講鬼神啊，咁其實係呢個係又係曲解咗嘅嚇。你要睇全文啊嚇。咁我呢度前邊仲有啲嚇，不過都話引文引得太多，所以鄭牧最先都話我有啲都冇嘅，因為太多啊，引唔晒啊。如果引晒全文太多咁啊講唔晒。嗱咁呢度咧就孔子其實嘅嘢咧，佢係繼承咗堯舜禹湯文武周公，即係佢一路咁樣繼承嗰個文化落嚟嘅嚇。咁佢嗰個學嘅嘢，佢嘅使命就係將咁好嘅道理咧就弘揚出去嚇。咁佢就係係將古代嘅歷史文化就傳揚開嚟嘅嚇。咁然之後咧，道理咧慢慢咧就變成咗一種哲學啦嚇。道理其實係一種歷史嚟嘅，堯舜禹湯文武咧係一種歷史。咁但係歷史咧最後要變成一種哲學啦嚇。文史哲三樣嘢究竟係點咧？原來咧《論語》喺最後嗰篇咧有講呢個好重要嘅問題啦，就係話嗰啲文化學識咧，你最後咧要有一個所謂16字嘅心法，就係話允執其中啊。就係嗱呢度你睇到啦，就係原來話《堯曰篇》最後一篇咧就話堯曰之以信，天之歷數在以公，允執其中，四海困窮，天祿永終，信亦以命與。即係話堯、舜、禹就係傳落去就係咩咧？就係允執其中。咁呢個允執其中有啲人係唔識嘅嚇，以為中間咁允執其中，咁我攞住個遙控攞住中間，咁其實唔係咁解，唔係咁解話中間數咁佢叫中間。呢個中咧就係中庸之道，就係中就係即係正確嘅、中肯嘅嗰個叫做中。咁而呢16個真，呢度話16字真傳咧，其實就係喺上書咧就有好詳細嘅記載，嗰16個字，呢度只係簡化咗，用咗呢4個字。16個字係咩咧？原來上書大羽毛嗰度咧就有嗰個傳聞啊，就話人心為偽，道心為微，唯精為一，允執厥中嚇。即係話人咧個心咧高危嚇，位高勢危。危呢個字咧喺古代嘅訓詁咧，即係中文嘅訓詁咧係解高咁嘅意思，好高，人心好高，但係好危，會跌落嚟或者諗歪咗嚇。道心為微，有啲嘢係好細微嘅啲道理嚇。唯精唯一，我哋人道，我哋要好心小心處理。如果我哋處理得唔好咧，我哋會走邊間會錯嚇。允執厥中，我哋要揀到呢個啱嘅道理嚇，咁就即係應該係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堯舜以嚟嘅16字真傳啊。咁呢個係好緊要。後來啲宋明理學家咧就發展呢16個字咧，講得都好好嘅嚇。咁而《論語》本身有講啊，允執厥中就話中庸之為德也，其次矣乎，文鮮久矣。其實中庸之道咧，呢個係最高嘅道理嚇，就要學嘅。但係啲人咧好少識得嚇。咁呢個中庸最後咧就所謂《大學》《中庸論》《與孟子》4書嘅道理啦。天命之謂性啊，天生我哋咧嚇，我哋命令我哋係做咩咧？我要識呢個天性係點啊？有啲人一生出嚟有音樂才華，有啲人畫畫才華，有啲人數學才華。率性之謂道，咪後來咧學道啦嚇，修不斷自修啦嚇，教育成才啦嚇。咁然之後天下咧達道啊，咁然之後咧天地萬物咧就咁育化出嚟嚇。咁呢個就係中庸之道嚇。咁呢啲咧就係儒家嘅所謂歸宿啦嚇。咁咧咁去到尾，即係其實又係同耶穌講一樣啊，仁者愛人啊，你要去一啲有仁德嘅附近啊，我哋物以類聚啊，一齊啊，鳥獸就禽獸，我哋唔可以同佢一齊嘅嚇。咁好啦啊，多謝大家啊。係，我哋俾啲掌聲啊！
我諗咧，即係今日咧，大家即係聽講博士講咧，已經即係唔好講錢啊，即係我哋一獲益良多，係嘛？即係論語嘅專家就係即係能夠即係睇到個功力，咁啊亦都係將儒家嘅特性咧係講晒出嚟。咁啊，中庸之道咧就係將我哋嘅叫知天命我哋要知道咧，我哋咧係要行於仁，與義。以義為仁義為我哋嘅最大嘅依歸，咁喺人行裏邊咧活出，即係咧係一個仁愛能夠即係要修身齊家，但係唔係自己就係自己得益處，要修身齊家，治國亦都平天下，係嘛？即係風聲雨聲讀書聲，聲聲入耳，國事家事天下事，時時關心，咁樣即係咧係。推己及人咧，去到其他人嗰度咁我諗咧，我哋最後咧，即係講咧，我哋嘅都喺上帝裏邊咧，先係得到個最後嘅歸宿。如果就衰嘅時候咧，我俾個炮可能大家啟示錄咧，新天新地。我諗嗰度咧，一定引述啲經文咧，大家就其實經文唔知道嘅意義嘅。我唔知邊個揸車嘅，呢度好多揸電單車嘅，呢度好多女士揸電單車添。揸車咧有個要訣嘅，我唔知電單車係咪咁，睇遠先至車唔會行得歪。如果你波叔揸車，我坐佢車，因為我都揸車嘅喺香港，澳門唔敢揸。如果你個車要揸直咧，係睇遠，而係影響你近。如果你淨係睇近咧，你好緊張前面點咧？你睇唔直條路咧，你而家咧就會東歪西倒。就唔能夠攞到個中道直道最中肯嘅道，又係講得好準確，咪係中肯唔係中肯係中肯，中個肯，啱啱喺個啱嘅道裏邊。所以讀音字又好緊要。好彩我啲老師都教得幾好嘅，雖然讀啲英文中學，但係我啲係即係英經四學只教我哋嘅，仲有啲教我㗎啦。但係咧，我想講係咩咧？我哋歸宿咗喺上帝嗰度，以至有個現代神家都叫莫特曼moment。佢話我知道永恆係咩嘢，歸宿邊度？其實係影響今天咧，我對呢個世界嘅睇法，對生活嘅睇法。我知道神係美善，最後歸於美善咧，我哋就唔係喺坐度等死，而係將上帝美善咧係種喺呢度。講緊奧古斯丁講過説話，佢話咧，我喺上帝裏邊咧，先至得到真正嘅安息，真正安寧。我心安就唔會俾呢個世界騷擾，就唔會俾呢個世界嘅變幻或者係苦楚困難，或者係咁不如意，或者咁唔能夠人係即係平靜落嚟，係俾佢不斷咁咧係影響住我哋。而係我哋要靜心嘅時候咧，就係一於就係跟從上帝嘅旨意咧嚟行道。我唔想講基督論，我下次講。即係有機會每一次過講晒所有嘅嘢，等大家下次可以嚟。而喺裏邊咧實踐裏邊嘅時候咧，我哋知道我哋最後嘅歸宿咧係由今生係去到永恆。就有啲似咩咧？就有牧師好中意講呢個道嘅，我哋抄佢啦嚇。佢話好似諾曼第登陸咁。呢個咧，諾曼第登陸英文叫法咩？大家知唔知啊？叫 D-Day， 即係喺嗰日。但係佢唔係已經打去呢個柏林，唔係打去德國嘅中心，未成功嘅。但係咧，諾曼第登陸係反轉咗整個第二次大戰嘅敗局，即係成全個嗰個敗局，係扭轉乾坤，已經去到勝利嘅翻轉頭嚟，已經完全打上轉頭嚟，係走向勝利之路，走向勝利嘅最後目的。而打入柏林之後咧，就叫 V-Day， 好多人講 Victory Day， 就係成功。但係咧冇 D-Day 咧，係冇 V-Day。所以咧，我哋一步一步嚟話。我冇寫落嚟㗎，即係我估咧，即係大家知唔知道？即係可能大家唔知道，香港以前得兩間大學啦，我哋都係受苦嘅1.幾% 入大學嘅，你點考嘅？即係1.幾% 兩間大學㗎，10幾萬考嘅。我哋嗰時候，你嗰年代唔知幾多？我係最多嘅，我係全世界啱啱最高，香港就係我嗰年嘅。咁咧就
上個香港大學嘅校訓係叫咩？有冇人知道？就明德格物，即係明德就係大學之道，就叫明德。中文大學嘅校訓咧叫止於至善，又係出於即係儒家嘅學説。咁啊就唔係讀書咧，就唔係為咗揾錢，讀書咧就唔係為咗做大官，而係要做呢個係即係孫中山所講，我哋咧唔係要去做大官，係要做大善真係為人民服務。呢啲真係好高嘅理想嚟嘅，係真係好高嘅理想嚟。但係咧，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係咪能夠個個都做到咧？係咪能夠咧15有志於學，30而立，40而不惑，50知天命，就係立志50歲之後就唔諗其他嘢啦，功名富貴嗰啲嘢，知道自己係應該點行，冇迷惑，好清楚人生，然後60去到耳順，然後係從心所欲而不逾矩啦。呢個咧真係一個好高嘅境界，好高嘅理想，亦都係人性善咧人禽之別嘅分別但係咧，即係咧我哋係咪完全喺自己嘅人嘅內心，或者自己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唔係事事都關心，去家國都關心，盡己力去將人去帶到人群裏邊，就係一定係係咁樣樣咧。其中一樣嘢咧，我諗人生裏邊咧，可能會有啲遺憾嘅。唔好企度講，好似講道咁樣嘅。我哋再談啫嚇。我哋有位師兄咧，係喺台灣中央大學教儒家同埋教儒家倫理學嘅，嗰時醒唔得個名，李瑞銘係咪啊？梁瑞銘係啦 ，anyway 唔緊要。咁佢亦都係兼教咧醫學倫理學。咁佢話咧，人生裏邊咧，其中一道嘅引述咧，佢歸屬係咩咧？就係講君子有三樂。咁如果今晚要即係對談要提出咧，就係點解歐兄你唔提出君子有三樂咧？呢個君子三樂係咩啊？父母俱全，兄弟無故，養不愧於天養不愧於天，苦不愧於人得一英才而教育之。如果你達到呢啲咧，你人生係無憾。咁以我為例咧，父母都返到天。儒家嚟講咩？修身齊家，唔係淨係娶老婆咁簡單，或者揾個好歸宿咁簡單，係有機會反哺侍奉翻我嘅父母。我企喺身後面都見唔到啊！你唔喺度啦，你孝道都做唔到喎。點解孝道你要係至親嘅、最自然嘅？我哋黃中山老師講嘅咧，最自然嘅，你阿媽都唔識關懷你，咁母親節都掛住佢睇戲，唔請佢睇戲，係嘛？咁都唔啱啊嘛！你明唔明啊？我哋有套戲睇帶母親去睇我掛住同男朋友去睇咁咧同女朋友去睇咁咧就我咪話你哋，即係有啲人會咁啊嘛，係嘛？好咁即係我哋好多信徒都係咁噶嘛。禮拜六咧就去探望老人院啊嘛，阿媽喺屋企啦，冇人去照顧啊嘛。係嘛？屋企阿媽裏邊咧就冇人探㗎，等啲牧師去探㗎嘛。你女唔得閒嚟探佢，去探個老人院返讀緊教會咁樣。咁你最自然嘅，你個父親、你個母親辛苦辛勞養育佢老，你都唔識回報嘅，你仁義何在咧？好真實喎。不過有時會有遺憾或者無奈，係嘛？風欲正義，樹欲正而風不息。又話你真係。即係讀哲學嘅都係咁啊，唔驚要。樹欲靜而風不息，係嘛？子欲養而親不在啊嘛，係都遺憾嚟噶嘛。兄弟無故，我細佬55歲又離世啦，都係老師。我大佢3歲，我覺得我牧師我都幫唔到，係嘛？我哥咧又拍得順正，58歲就退休啦，咁啊。靠緊香港啲即係先進嘅醫藥幫緊，咁即係做牧師你都覺得即係為你祈禱之外，
我細佬啲三個女咁樣啊，都為你祈禱之外咧，咁你真係如果從儒家嘅角度咧，喺人心裏真係好多名限，好多遺憾係嘛？最後咧得一英才而教育之喎，即係我唔知道孔子有幾多英才啦，即係喺而家喺新亞門商裏邊收到幾多英才咧咁樣嚇，即係咁樣講，即係如果我講到裏邊咧。1年之後我有教記得我講嘅咩？嗰次嗰個主日講乜咧？真係好感恩。咁我應該感恩啦，因為我30幾年前咧教翻學生咧，竟然間幾多年之後點解佢話，即係佢阿爸死啊，嚟我教會做安息禮拜話，哎呀鄭妹你，哎呀你而家仲係冇變啊咁樣，你食咗乜嘢㗎咁樣？佢都未過好多年，我教嗰時候佢會嚟嘅，咁啊幾多年前啊嘛。我記得你嗰時教佢宗教科教過乜嘢㗎？後來我真係信咗耶穌，受啲影響嘅係嘛？你係感恩嘅，原來你教啲人係教到，但係有啲人教佢洗書，教唔到一個好學生，都要陳校長你背嘅嚇，即係嘛？做 Apostle 咁樣一定係服咗嘅人，有貢獻、有轉變、有幫助嘅。但係有啲人、有啲嘢、有啲事，你係改變唔到㗎嘛？你會有遺憾㗎嘛？咁但係如果咧係有永恆、有真道、有上帝、有公理，係嘛嘅時候咧，我哋交俾上帝喺佢嗰度咧，最後咧係為咗最大嘅最後嘅最實在嘅一個最後嘅答案，最中肯嘅、最直道嘅、最中行嘅、中庸嘅、最合乎真道真理裏邊，因為上帝係真理啊嘛，係永恆嘅王國裏邊咧，一切嘅美善咧都應該喺嗰度啊！咁你講到好抽象，但係我覺得咧冇呢個真實咧，即係會唔會儒家都會有少少欠缺咧咁樣啊？我絕對覺得歐博士講得好啱，儒家嘅道理、道德、倫理同埋嗰個生命嘅價值咧，如果上帝俾我哋呢個文化咧，係非常之好啊！極其欣賞，從來冇失過嘅任何我哋嘅人禽之辨，我哋中國人有倫理道德呢樣嘢，係嘛？希望唔好迷失咗佢，唔好韓國靠翻我哋轉頭，禮失如求諸野咁就死啦，係嘛？即係我哋去問野人教翻我哋，嗰啲好嘢冇晒係嘛？我唔係話係野人啫，佢跟我哋學咁啊，梗係教翻我哋轉頭啊，係咪？我哋應該持守落去，而基督教應該係將呢個上天俾我哋咁好文化咧，係發揮得淋漓盡致，更上一層樓，更加豐富，就唔係話佢係咁樣我都學到嘢，我心咩又敬鬼神如遠之，我都以為係你嗰啲錯咁解㗎，原來唔係咁解，你係做到啲真正實事，唔好講得虛無縹緲嘅嘢。我冇話知道點解啦，又講到係可以人啦。咁我諗我回應到呢度啊，咁而家講多咗5分鐘，咁我應該有啲遲咗5分鐘開始嘅。如果大家可以去到5點35分咧，係作公開嘅討論啊！再啲掌聲俾歐博士。好，今日咧就好多謝兩位，即係好多嘅引經據典啊！生活嘅表達啊，咁俾到我哋睇到，即係而家同埋即係基督教點樣去睇頭先嗰3個，即係我諗人生都好重要嘅問題，即係我哋嘅歸屬喺邊一度，我哋嘅人生嘅使命喺邊一度，我哋點樣嚟到去即係安身立命呢3個嘅題目。咁有冇啲人咧想係回應一下，或者有少少提問㗎？諗到嘅都可以講下。我就因為咧覺得咁人齊。咁咧就驚人要需要時間啦，或者驚人要早走。我哋可唔可以喺呢個角度咧？大家唔需要影幅相啊，其實係坐埋前邊咁樣，我都影到。Henry 唔使客氣啊，因為咁人齊咧，我哋今日呢度我成日報大數，起碼都20人咁難得係嘛？咁我哋咧影幅相啊，嚟，因為我哋坐喺度，有冇遮佢哋兩邊？係，我哋與眾同樂，眾樂樂不如眾樂樂。坐到。自己都係 selfie 嘅張啦。OK，嚟1、2，牧師坐埋啲嚟。唔好意思，我驚遮到佢。呢
呢度呢個位可以。哦，係啦，唔會遮到啊？會唔會喺佢哋中間嗰度？ OK OK，係啦。好進行㗎，你睇得好清楚。我哋1、2、3，一路都比較窄。係 OK，我再嚟有張啊。我哋1、2、3。好，你個技術 T 翻你就上台啦，可唔可以 sell 少？有啲都得都得。好嚟，要這個講完係1、2、3。好，咁就係啦。咁就趁呢個時間，不如阿牧師都幫我哋係啦，有少少心意。係我哋好多謝歐博士啊，遠道無名，即係話都睇得到你嘅個幫忙啊。好啦，我哋呢度咁多嘢。好 ，OK， 好嚟1、2、3。好，多謝。係啦，各位唔好放過呢個機會咯喎，可以咧，即係問兩位咁學嘅咁深嘅鄭牧師同埋歐博士，係有冇人想提出問題先，或者咧少少嘅分享？頭先聽到之後有咩感受都可以咧嚟到提出。儒家思想裏邊咧講人咧，人係性係本善定係惡咧？可唔可以 verify？其實孔子咧就即係孔子咧就真係最叻。論語原文咧就話性相近，性相近。咁但係咧，去到孟子同埋荀子咧就分開咗啦。即係喺歷史上都有記載嚇，所以儒分為8啊嘛。後來孔子過咗身之後咧，啲學生咧就分開咗啦嚇，即係學生都有啲拗撬嘅，即係大家先底學嘅嘢唔同，咁所以佢哋就即係變咗分開咗㗎啦嚇。咁孟荀就係一個好明顯嘅例子啦嚇。咁有啲話法先王，有啲話法後王。咁你究竟應該學前呢，有學後咧？你覺得應該學前人定學後嘅人咧？唔知咩事啊咩？我哋都係逆三寶啊嘛，所以都係前人就有好多經歷，我哋可以去，或者有歷史喺度，我哋可以去模仿啊嘛。咁啊，所以借鑑先人。係啦，其實都話，所以孔子好叻。你問到啲問題咧，就係問到個重心。其實有啲時候咧，我哋唔，其實我先頭都講咗，有啲嘢可與立，未可與權。有啲時候你要權變，你就唔可以一句話講得咁簡單係嘛？有啲時候我哋學咧就法先王，有啲時候後來改得好咧，我哋法後王啊。有啲時候人咧係性善，咁而話性惡嗰個咧，我哋以前老師咧，最近走咗嘅老師阿細堂阿唐端正老師咧，佢就話啦，荀子嗰個話性惡咧唔係完全性惡嚇，咁佢其實係啱。佢你係要讀埋後邊嗰句，荀子話人生而惡，後邊係咩啊？其善者就偽也。你要讀埋後邊嗰句，咁就好緊要啦。因為佢話人生出嚟咧，你啲 B B 可能都會搶咗隔離 B B 嗰啲嘢食啦，搶咗 B B 啲嘢玩喎。人生而惡，其善者偽也。咁點解後來個 B 會好咧？咁你父母會教噶嘛？你識得教佢，咁就唔會變小魔怪啦，係嘛？咁你識得教佢，佢啲 B B 係咪都會變得好？所以荀子話人之性惡係未完嘅，佢後邊嗰句先緊要。其善者偽也，有啲生出嚟唔係咁好，但係咧你就要將佢教好咁樣。所以嗰個以前我哋嗰個老師話啲叫善偽論，你話性惡論其實不如話叫善偽論啊。咁因為唐端正老師咧係好似阿鄭牧咁係讀哲學嘅嚇。咁所以佢唔明啲文學嘅嘢，我哋就明啦。文學梗係性善同性惡啦，係嘛？就唔會話叫做善偽論啊。文學就專登咁樣調轉咁先好玩㗎嘛，係嘛？文學唔同哲學，所以我都話文史哲咧，唔好意思啊，即係我自己文學嘅立場咧，我唔係咁喜歡啲哲學。
咁史學嗰啲人咧又叉隻腳埋嚟嘅時候咧，佢就話：佢哋史學最好，因為史學係歷史事實嘛。咁我咪唯有話：你史佬你叻啊，你史佬，你個史佬最叻啦。咁冇乜文史哲係，唔係我哋君子之交啊，都係彼此尊重。不過我啲哲學嗰啲咧，即係阿黃宗生話咧，義理明，即係字句明，字句背晒佢，義理唔明咧，即係唔通咧，啲文句都唔通。對唔住啊，真係。喂，我諗答嗰個問題咧，其實喺啱啱 course 其實有提，我早都提過啲問題嘅。其實我有一個因為我做系統神學同埋讀哲學出身啦，咁所以咧其實我有一個睇法，不過我就唔想講。先法後法，即係話你係先天咧，後天咧。如果你本身係聖樂嘅時候，你教都唔教到禪。點解你教到禪咧？第一。第二，點解係教禪？如果我係本性兩惡咯，個貪搶，或者你覺得唔係好妥當啦。呢個係即係我哋啲動物更加殘酷，動物係肚餓先食嘢嘅，人咧係冇事都搞死佢嘅，係嘛？咁所以咧，如果係去到咁邪惡嘅時候咧，即係第一，即係呢個世界好亂啦，至少唔係有秩序啦。第二咧，如果係真係咁，就由佢咯。人係係要死亡啊嘛，係願意走向死亡啊嘛，冇問題㗎。呢個天性係咁啊嘛，佢個本體係咁嘅話，就嗰個本體論就咪就係咁咯。佢係咁樣就係咁咯。但係我哋覺得唔妥當，又覺得善先係啱。老豆都唔會教仔做賊，起碼唔會偷阿爸嘢，係嘛？你幾咁去殺人放火，幾咁去你斬我斬你，都唔會叫個仔斬自己。點解？因為裏邊有善心善性，我哋係即係失咗啫，我哋將佢求翻係智力外力咧，呢個另外傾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基督教嚟講咧，係善不過墮落嘅，本質上都係善，而善咧個惡咧唔係另外一樣加落去，係善嘅扭曲嘅。即係奧古斯點講善嘅扭曲，即係譬如話頭先講咧，即係呢啲咧，我係一定反對㗎，因為咧，即係有一個係路德宗嘅牧師啦，佈道會啦，就講個例子，咁啊叫啲青人咧，你睇下你幾惡啊，係咪啊？你心裏邊幾唔好啊？細蚊仔都犯罪嘅，所以你要悔改信耶穌。我喺度聽咧，佢話真係牧長，即係你講錯。佢話咧，你讀教育心理學嗰啲，啲細蚊仔咧就唔想人分嘢食。佢話咧，你有冇啊？1歲唔夠，我叔公叫佢俾啲食物，我飲茶嘅時候係都唔俾我，幾自私啊！幾唔識分享，淨係掛住自己，所以人係自私嘅，係墮落嘅。喂，呢啲叫做構生學嘅咩 egocentric 啊嘛，佢世界只有自己啊嘛，係咪？如果佢細個嗰時候連自己意識都未有，你夾硬淨係得自己嘅意識發展咗，你叫佢再拎俾其他人，佢係未去到個地步嗎？所以我從來唔會教話我孫係我女婿，因為佢阿爸阿媽唔講，唔聽話乜乜，話佢靚女都話唔係好醜樣啊咁樣，唔係搞錯咗，佢唔係自私，佢係自己係得自己嘅意識。如果佢5歲6歲到30歲都唔識同人分享咧，咁就右邊啦啲咁嘅壞症係咪？咁就有問題啦，佢冇藝啦嘛。佢冇教佢啦嘛，冇引導佢啦嘛，所以教育係咩啊？西方嘅教育呢字 education 呢字係拉丁文嚟嘅，希臘文嚟 ，induce 抽取個人嘅內在嘅潛能出嚟，唔係加嘢俾佢，係睇到係引發。咁樣講西方下一套哲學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講多啲嚇。所以咧同即係好硬同埋西方一樣，係引發人行正途正路。義道、直道、中庸之道、中肯之道，即係又成日讀錯咁就俾人鬧嘅嚇。係行一個直道、啱道、義道，咁咧係佢本有嘅。孟子係講得好清楚，即係孟子係好清楚人禽之別係佢本有而唔係外添嘅。所以如果佢係做錯咧，奧古斯丁話咧，
即係善嘅扭曲嘅，善嘅扭曲嘅。咁我諗下你講到呢度睇有冇其他問題或者需要補充？其實先好似有問題係嘛？係，我好啊，咁多謝博士，多謝牧師個一個好養分嘅一個晚上啊，因為即係透過儒家嘅思想同埋基督教嘅即係信仰嘅結合，所以頭先我用火花去形容啊，我覺得哇，我自己都好多努力激盪。咁樣我分享先，我係社會工作背景嘅，社工背景，咁啊做咗20年，咁所以頭先提好多一啲重要字詞咧，講仁者愛人啊。重視道義啊，咁其實都即刻反映同喺社會工作學入面提嘅東西都社會工作都好學習呢啲嘅精神。譬如我哋第一都會講利他精神啦，利他即係以別人嘅利益為重要嘅考量啦。咁第二咧，社會工作又嚟講好多倡議重視公義啦，為弱勢嘅群體而發聲啊！我都反思緊我自己又好，或者係服務處嘅過往都幾多機會可以去實踐到呢個部分。咁舉個例子，譬如澳門其中一個服務嘅係講賭博輔導相關，咁咁啱服務處又有做。咁我醒起我有一個片段咧，就2011-12年嘅時候，即係賭博曾經呢個議題都好緊要啊。咁政府做諮詢嘅時候，我哋都反映要保護多啲年青人喎，可唔可以留意一下年青人入去賭場嘅時候嗰啲年齡要留意啊？所以之前係18歲滿咗就可以去啦。咁但係睇到好多嘅引誘陷阱喺入面，咁我哋政府諮詢嘅時候，我哋都好支持啦。要用機會要提升咧，因為腦部發展要成熟啊，要社會要成熟啊，責任自己要識得負啊。咁我哋都支持下去到成長到21歲先可以入，咁希望都係一個好嘅保護網咧對年青人。咁喺呢個過程裏面就好睇到我哋對個關愛係要行出嚟嘅。如果你有機會係剔起呢個工作嘅時候，就要有機會就要表達。咁呢個都係講緊我哋喺社會工作裏面點樣效法頭先所講嘅精神裏面要用行動啦，將啲需要講出嚟啦，去實踐啦。咁所以又一路到最後又浮現咗一句我哋信仰都成日有提，我哋都要學習嘅一個行公義、好憐憫與我哋即係敬愛嘅神同行咧，又好歡迎到今日所講咧。我哋知天命又好，或者我哋好相信神對我哋嘅愛啦。但係我哋作為人咧，其實就算未揾到個天命係咩都好咧，我哋要行出嚟。因為如果淨係信嘅話咧係好嘅擺喺心入面，但係我哋點樣行動去實踐係唔係咧？咁呢個係即係一個體會啦。咁跟住一個提問咧，就係喺戒賭輔導上面咧，好多同事或者我哋都好多掙扎嘅，因為好多人性嘅軟弱同考驗喺度。咁我哋又會既相信人有善嘅一面，但係又有即係惡嘅一面嘅時候我哋作為助人者，點樣帶住儒家嘅一個嘅精神啦，或者一個思想，再加埋即係基督信仰去支撐我哋助人嘅工作嘅同時，喺度又可以揾到一份力去陪伴真係處於咁多考驗嘅朋友咧，咁就想請教兩位。好，回應先。我哥又係社工，我個哥個女又係社工，咁咧就先頭就即係講得即係有啲嘢可能遺漏咗啦。其實孔子都係好重視，有一句話咧好緊要，佢話人能弘道。你其實去到好多道理咧，最緊要係人嚇。咁孔子嗰句跟住嗰句又好緊要喎，人能弘道之後，後邊嗰句先緊要。道弘人，非道弘人。佢話人咧可以將啲道理咧就講得好好，做得好好。呢個世界好咧係靠人。非道弘人喎，就唔係因為有個好嘅道理咧，令到你哋啲人世間變得好好。咁呢個咧，我以前都唔係好明，亦都好多人係唔明嘅呢句説話，因為呢句包括好多講論語嘅人都唔明。原來人咧
先頭咧就講得好好啦，話我哋係要有一啲社工，有一啲人咧去幫一啲人，然之後啲人咧就有團體啊，有一個社會群體啊，一齊做到好多好嘢。你如果冇一啲人出嚟領導或者幫一幫佢咧，呢個世界係好多嘢係做唔到。如果冇人行出嚟咧，你得個道理講嘅天下無敵啦，都話係嘛？做就有心無力，冇人出嚟做咁啊！咁所以都話啦，今日就好多謝係嘛，謝牧咁真係係嘛，我哋講道理咧，真係揾啲人一齊出嚟討論下，咁然之後大家咧就聽咗之後咧，我哋就一齊喺個社會上，我哋一齊行出去啦咁進行一啲社會工作，咁希望大家可以做得好啊！咁多謝大家。我諗呢個頭先個問題咧係一個好問題嘅。我諗咧，即係我仍然堅持翻咧儒家。我其實論文係寫孟子，即係有論語專家，咁就有個扮孟子式嘅人啦。咁就肯定係人禽之辨，人係善，即係將見孺子將入於井，交出即惻隱之心，況而充之，就於事父母，保四海，係嘛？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加埋一個現象學嘅分析咧。其實暴力同埋色情或者慾望咧，都係善。我以為嗰啲係惡啦，暴力喎，佢要顯示自己。細蚊仔掟嘢咧，咁曳喺度掟嘢，咁中意去拆嘢個嘢，佢覺得原來自己有能力啊，係用得不其所。係要引導，同埋其實佢係想揾緊自己去到邊一度啊！而性亦都係即係心理學上亦都講話，其實係一種能力嚟嘅表現嚟嘅。但係如果去到邊度扭曲咗咧，就係一種扭曲咗嘅行為啊之類。而我估賭博咧，當然亦都係咁樣。其實人想贏啊！同埋咧，我聽過啲賭博人講話咧，覺得個個都輸，我明知㗎，畫完我都輸晒，但係我咧條命係唔同，個個自己都係超越，個個都係超人，人定勝天，我就係賭一鋪，今鋪輸我唔衰，我下鋪唔會贏翻，我 double 上去。你係見得多啦嚇，咁點解你燒咗成個身家咧？即係我第日賭場冇問題㗎，你當娛樂。如果你覺得係娛樂嘅話，我係讀神學之前拉埋7個弟兄姊妹，一人賺咗10蚊、70蚊，係贏翻14蚊出去㗎。話咗總之拉咁多次，一人拉10次啦，70次咧，我贏咗30幾蚊㗎。有啲我哋話傳銷拉到70次，最多贏咗10幾蚊出去，輸贏都唔緊要㗎啦，因為我想體驗下。但係如果我覺得唔係嚟到體驗下、試下呢樣嘢。即係20幾歲、30歲之前都試入賭場拉老虎機，而係帶住一個其實咪僥倖心，我覺得係我條命其實有時我輸100蚊，我仲有大把錢去輸；輸500，我仲有5萬。輸下咧，我可以追翻嘅。我唔信你10鋪都係細，我就嗰鋪大，全部拱晒落去，最之係都係開細。呢個嘅。人以為自己可以勝於天呢樣嘢咧，係自己條命硬，或者條命可以搏一搏。我係決定我自己命運呢樣嘢咧，其實係一種癮嚟嘅。吸毒如是，好多嘅心癮如是，慢慢咧係被吸收落去。即係當然你係專家，即係我嘅從現象學嘅觀察裏面咧，其實佢係想超越自己，超越係一定有善嘅目標嘅。係嘛？我買隻股票你都想一樣嘢，我好有準。點會出買馬啫？動物都夠膽買嘅，最蠢去賭動物咯。我嘅眼光唔同，佢唔知後面好多人操盤嘅喎，大佬。你睇邊個着靚衫嗰個拉頭馬，你都買過嗰個，買個拉頭馬嗰個，就唔應買嗰隻馬。你冇買個騎師，全部可以做馬㗎嘛，係嘛？咁但係咧，我係信啊，我個眼光啊，跑馬經啊嘛，好勤力㗎，勤力過。考會考㗎，即係啲人係咁禮拜3又跑，禮拜2跑啦，禮拜5又跑，好有盼望㗎嘛。即係呢個現象就係人覺得自己可以掌握，可以超脱，可以。而呢樣嘢咧，人係向上嘅，
係有自己要發揮自己嘅，呢個係一個善嘅表現。不過係一個善嘅不足，亦都係一個善嘅扭曲。即係我諗我係好一貫地將而家聖善論同埋咧奧古斯丁係講嘅了解，所以我對嗰啲牧長講咧，我都係哇坐喺度，我唔係不敢認同。不過有陣時耶穌都感謝嘅。好，睇有冇其他問題啊？最後一個發言咧，因為時間都差唔多啦，雖然可能仲有好多人有。唔好意思啊，講咗咁多。有冇邊一位？係啊。唔使咪好快。OK。即係我哋而家去翻2026年啦。咁其實我哋呢個世代或者我哋再後面嘅世代咧，其實就即係好介意網上面嘅睇法，尤其是嗰啲 KOL 或者可能即係有時突然之間有呢啲我哋而家叫咩關公災難啊，咁啊突然之間會叫做啞口吃黃連啊，即係無啦啦有啲咩發生咗，佢可能覺得呢樣嘢啱，但係實際上唔知點解咧，即係最起碼如果大家而家有睇 Flash 或者咩，大家會有一個唔知邊度出嚟嘅道德嘅價值觀去批評呢個嘢點解會咁樣，點解呢個會咁樣，咁跟住就即係嗰種貧食空欲係令到你係百事無變啊！咁而家嘅小朋友可能佢要 post IG 啊，成日即係大家會好緊張，我 post 咗個張相，我究竟多唔多 like 啊，或者點，咁即係喺你哋嗰個角度，即係點樣可以套用翻我哋頭先講嘅理論，可以幫到嗰啲小朋友？喂，其實係咪真係要咁在意而家網上面嘅睇法咧？咁樣唔知關唔關事？我諗真係教會啊，或者即係教育界啊嗰啲，真係要多啲發聲啦，係嘛？即係好似如果你落到一個事實就係、好似阿特朗普咁啊，佢做咗好多嘢，即係冇人敢話佢，咁直至到宗教界有啲人就有啲人出嚟就話佢，咁啲人啊開始知啦，係嘛？即係更加清楚佢真係好離譜，係嘛？咁我諗呢啲網上嗰啲欺凌啊，好多嘢係好離譜啊！的確啊，係講得好啱。咁就要啲宗教界啊、教育界啊，要好多唔同嘅人要多啲出聲啦。如果唔係有啲即係年輕嘅人或者啲細路咁，佢真係是非都未識得分辨㗎嘛，係嘛？咁係我哋嘅責任啦。希望大家共同努力啦，要。為咗我快補充兩點啦。第一樣嘢咧，其實係我哋今日呢個世代咧，係一個物化嘅世代。同埋從社會嘅講話咧，每個人都原子化。當你坐喺度對部機嘅時候咧，其實你係以為嗰個自己，你對住嗰個對象咧，你覺得係個電腦係一個物件，你唔覺得寫啲嘢咧，背後睇到咧係人嘅。即係你即係咁樣一樣啫嘛。即係我而家好嬲咧，揾個沙包打咧，就寫住某某個人個名咁咪打佢咯。咁係個物件，我以為打個物件，但係呢個沙包咧。係原來會直接有網絡咧，去打到嗰個人嘅。如果你知道係咁嘅時候咧，你就唔會打個沙包嘅。但係你以為真係沙包嚟，而嗰個網絡咧，使得 Facebook 或 Instagram 又好，去到嗰日嘅時候咧，係好大嘅傷害。第一就你講嗰啲唔好嘅嘢啦，或者你講一啲令到佢你話唔靚咁樣，佢真係覺得你真係話好唔靚咁，佢呢個樣嘢啦。第二樣嘢咧係人嗰個心靈好脆弱啊！當你話佢嘅時候咧，即係呢真係儒家啦。有人預知，即係自以為不足；有人話你唔好，就即刻以為不足啦。有人預知就自以為有餘。你冇自信啊，唔能夠安心立命，能夠自處啊！人哋講一句壞話。咁你覺得，哎呀，我咁樣話喎，千萬人都話我啦，個個都話我，哇，好多人睇到啦，咁樣話我呢個校唔好啊，咁樣死啦，啲咁嘅學生喎，咁樣，咁係嗰個學生啫，唔係全校啊嘛，你即係搞到即係有個，聖公會牧師咁樣嘅咁樣，即係話，哎呀，死啦，所有聖公會都衰晒啦咁樣，咁你唔係咁啊嘛，人哋講一句，你即刻冇晒信心。人哋讚一句就，哎呀，老孫啲流天明啦，開心咯，讚我哋好嘢喎，全世界最叻係我哋啦。你係好中肯，知道自己係點樣，
係反思，能夠安心立命，盡本分做好自己，係嘛？係富貴不能有，貧賤不能移，威武不能屈，就係忠於道去行出嚟。所以我基督教完全係跟隨基督，亦都係儒家嘅學説嘅道德啊，對我哋好嘅影響。第一，我哋知道我哋唔係對住啲唔係物件嚟，係會傷害人。好嘅係會傷害心靈嘅，冇嘅嘢話咧，傷心仲慘過傷身。傷身咧過咗個傷口之後咧可以好返，心靈嘅傷害咧係一世。第二，作為一個有信心嘅人喺上帝裏面係安心立命，有上帝嘅愛千萬人都唔愛我，但有天父同耶穌基督為我死了，我仲驚咩嘅時候咧？每因為一個人講嘢咧，我就即刻豎起晒手，或者即刻成個人謝晒。咁呢個嘅自信心過嚟嘅咧，其實係人咧好需要建立，好需要建立。我諗最重要嘅教育咧，就唔係學問今日，因為學問太容易攞到啦，所有資訊 AI 問 AI 解決好多問題㗎啦。即係問題第一就係判別是非啦，第二就係你點樣用啲資料啦，同埋你對自己行咩路，知道天命，知道你生命嘅歸宿咧，其實係最重要嘅問題。今日討論問題咧係人最重要嘅問題，其他嗰啲科技啊、科學進步呢啲咧，其實某方面係其次嘅啫。即係教到我哋下一代2026年新一代點樣有自信，自己肯定自己生命價值，點樣面對前面嘅困難，仍然係繼續咧係排除萬難，可以迎危而上咧，呢個係最難。我哋唔能夠陪一世，但係咧佢哋要建立佢哋自己呢個能力，而我相信咧天父上帝咧耶穌基督咧係真係會保護佢哋，呢個我真正相信。好。歐兄有冇咩補充啊？好，咁主持有咩總結介紹下下次幾時？好，咁下次咧就係我哋嘅基督教同道家嘅對談，咁咧就係5月21號，咁同樣地點同樣時間。咁如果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翻我哋網上邊報名啦，又或者咧嗰日知道先得閒嘅，好似今日有啲人咧都未報名嘅，但係都可以咧當時嚟到。咁不過最好咧都係頭先話我哋大概知道人數咧，我哋可以再 set up 啲座位或者咧安排再好一啲咁樣。咁俾啲掌聲大家今日咁耐心，亦都咧咁付出時間嚟到去，即係我諗而家呢個世界咧，好肯花少少時間，花1個鐘頭、2個鐘頭，即係頭先有啲即係阿牧師或者都有提到，就係而家網上嘅世界5秒鐘、10秒鐘、1分鐘已經好長㗎啦。咁但係即係用咗2個鐘頭嚟到去吸收我哋嘅傳統嘅文化，亦都係我哋自己嘅信仰入邊咧，嚟到去攞翻點樣嚟到去真係肯定翻我哋個人嘅安身立命。我哋嘅使命，我哋嘅歸宿，我覺得非常值得。多謝晒大家。嗱，呢度有啲書喺度嘅。係啦，冇錯。咁咧就係賣幾錢本啊？我都唔知。60蚊本，平過原價好多㗎啦，即係6折咁上緊嘅啫。咁咧就係2024年嘅時候咧，就係聖公會西九龍教區，同埋咧道風山，同埋咧呢個嘅文藝出版社，即係佢幫手印啦，我哋揾到錢啦。你哋講完咧。亦都係粒粒皆星，全部係我同歐博士啲老師嚟嘅，或者中文大學嘅教授嚟㗎。阿吳明老師咧就係即係我啟蒙嘅中國哲學文化嘅老師。咁其他有靈修學者基督教嘅學者咧係即係除咗我之外咧，全部粒粒皆星，即係咧好多個對談。咁咧亦都係好有價值。咁如果60蚊買本咧，就係即係隨便就可以攞走得㗎啦。咁再多謝大家出席你哋出席咧，令我哋咧係先能夠成功嘅你哋唔出席咧，我哋真係咧對住個鏡頭都講得唔好意思再多謝大家咁有興趣嘅可以而家即刻俾錢都得，或者咧下次有適合時間嘅嚟幫襯我哋嚟坐下嚟。即係同我哋傾下偈咁樣咧，牧師得閒嘅時候又可以再同大家談下道咁樣，係啊。如果大家即時買咧，你想我簽個名我60蚊我送還簽名都抵啦。
多謝大家，多謝，不如，今日嘅時間到呢度，多謝。